老師可能嚟唔到，所以咧已經 set 咗 plan 拍片，明白嗎？佢老師啱啱轉緊堂嚟㗎。好啦，同學，咁咧就電腦業嘅期間咧，就我哋學緊邊個課題啊？分數。係，我哋咧就好啦，咁都係啦，希望咧就多啲人加分，多啲人咧可以有5分就話老師會想你話上課表現高啦，係咪？即係但係冇腳手講嘢咧，就係會扣分，明唔明白？係啦，唔該。好啦，我哋今日要學咧就係分數嘅比較。好啦，唔使打書嘅，你書咧冚埋就得㗎啦，聽出邊就可以。好，喺邊就 OK。好啦，大家都 OK，冚埋書得啦，大家冚埋書。好啦，同學呢度咧有個薄餅，呢度咧我想問下，呢度係幾多分之幾嘅薄餅？係啊？我想抽，唔該，抽啦，係繼續。1/4。好。另一個機會再抽嘅，好啦，咁呢邊係幾分之幾嘅薄餅？係咪啊？3/4。好啦，我陣間記翻加分，我唔記得咧，你提翻我啊。好啦，咁啊，姐姐自己揀啦，要食嘢啦。突然間媽媽話：我俾你食薄餅啦，你會食呢個1/4嘅薄餅啦，定係食3/4嘅薄餅咧？好，我咧可能1/4或者1/3得嘅。好，同希你嘅答案。點解咧？因為1份我食唔飽，要食3份。哦，因為你比較大細，你想食多啲，或者呢個嘢好細，你想食多啲。咁我有其他原因，我係鋪樣。點解咧？係你好為食。有邊個人係揀1/4嘅？我揀其他，我好細食嘅。係。因為我唔中意食菇。你唔中意食菇？哦，因為上面有菇，所以咧，咁你唔可以剔走佢食3份嘅。係咯。都可以，咁但係我見大部分同學都係中意揀3/4個薄餅。好啦。燒呢2/4嘛？我而家就試咗一個嘅啫，得2個啫，所以冇4/4。我愛4/4。好啦，咁同學，頭先啦，我哋今日要學咧就係呢一個咧，呢兩個數。係咯，用 iPad。好，我哋觀察下呢兩個數，除咗4/4同4/3，望下呢兩個數，佢哋有冇啲咩相同嘅地方？係。下邊嗰個都係4。係咪都係4？好啦，係咪都係4？我哋話下面呢個位，我哋有個名叫咩名？係啊。分母，大家一齊讀分母。一齊讀分母，1、2、3。好啦，咁咧又有呢個數。1/4，有3/4，雙重分母，你個名叫做同分母分數，一齊讀同分母。好啦，咁我哋咧話就我哋學咗一個新嘅詞語，同分母分數。好啦，係啦。咁今日老師咧就唔係淨係上堂啦，你都可以用 iPad，咁但係咧想你聽咗老師點樣用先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睇睇。同學，左邊嘅係1/4幾話？1/1，右邊係1/3。好啦，同學，你睇個圖都知道係呢個大啲咯。咁但係啦，我嘗試用 3D 魔法，將佢咧就兩個圖擺埋一齊。而家做唔做到？我兩個圖擺埋一齊喎，同埋1/4。我想比較下大小，有時你大小都係，例如究竟呢一個大啲啊，定呢個大啲？我哋個名擺上去，係咪？好啦，咁我哋攞去嘗試真係擺埋一齊。我哋呢個孖呢孖呢好齊，1、2、3。成張用唔到喎，有一次1、2、3。見唔見到？邊個過去？好啦，我想問下藍色多
色大啲。黑色大啲嘅。綠色大啲。係啊，我見到咧綠色多咗出嚟喎。原來咧，當你拎咗佢嘅時候，原來綠色3/4嗰個1/4。咁陣間咧就俾 iPad 你，每人都有，所以試下。我俾啲數你，睇下知唔知道邊個大啲？你試下喐過去大啲。咁但係講埋先，講埋先。咁你話點樣喐㗎？望一望，帆布咧再轉嘅，再轉嘅。我成功係1/4㗎啦，1/1，1/1。可能係2/3，見唔見到分喺入邊？你話要喐翻過去喎，喐翻過去先，明唔明白？咁我哋啱啱考你啦，究竟係2/5大啲啊，定係3/5大啲咧？你試下玩，你唔玩我唔派㗎啦，我唔派㗎啦，你玩唔玩？我話邊組就好啦，你幫手，你嗰組第一個人做代表度係。咁我俾埋交佢數先。我揾到第一個同學做代表，好，咁而家數交曲，咁就我啊部人嗰組啊幫手攞4個，呢度都攞4個，攞4個。兩個手嘅，攞5個，攞4個。有，我攞埋4個。係。好，咁我翻埋俾佢哋㗎。我唔知道。我哋話同學，我同學之後開個相機，數一數試下幫我呢兩個數字。派俾佢啦。我攞到。有冇 iPad？有冇未有 iPad？攞派㗎，我冇人派出啦。好，數一數交曲。跟住試下幫我左手邊整嗰個份數係2/5，整到嘅叫做幾多球啊？係冇咗嘅。有冇尾數？有冇尾數？有冇尾數？同我要5/幾話啊？你係咪控制住我哋㗎？我冇啊。應該有廣告㗎嘛？係你撳一撳取消廣告。要影相啦，小師係咪咁樣啊？小師我影唔到啊！小師係咪咁樣？小師係咪？我同你咁跳個廣告啊，我有個廣告。係啊，你咁跳個廣告得㗎啦。小室友咧，我呢個有嘢。要未邊個未得？我幫你。我 OK 2。OK 啦。I believe I can run。我叫你做啲咩咧？係。我見大家得啦，你試下1分鐘喺度。係同學，你做唔做到2/5？做到3/5，最好一舉手。做唔做到？得個少人。3/5，做唔做到？好，做到唔做到？好啦，同學，跟住我哋將呢個由一黑色點由左邊拉過去。我哋估下先啦，你都頭先有同我講咗啦，3/5大啲，我哋試下真係先，拉過去，係咪真係大啲啊？係綠色大啲定藍色大啲？綠色大啲，啲多咗出嚟啦嗬，所以咧3/5係大過2/2。綠色大啲，係啊，綠色大啲。好啦，所以同學答翻我呢一格，我同學1唔係望出嚟，係咪7、8、9啊？你哋7、8、9，好，有電話我就收㗎啦。向晴康，我唔使唔可以做下活動。好，時間幫你。好啦，呢度係填大於、少於定等於？呢個係填咩？小於。
潮語邊個係潮語？第一個，第二個。好，我哋做一期。今次我哋做嘅係好難啲啦，7/9同埋4/9。好，你試下。好同學，都係啦，你解翻就先。OK，搞掂。做唔做到？分母先做9/7。9/7嚟㗎，9/7 9/4喎。係我知啊，咁但係做呢啲啊，我睇下呢個係啊。如果輸得咗，冇得做㗎啦。係，好唔好？你做唔做到呢個畫面？做到。好啦，跟住咧你都係啦，上次拉過去。今次藍色多啲定係綠色多啲？藍色冚過佢喎，係啦，所以咧你係多咗3個，即係多咗3個1/9嘅藍色，好唔 OK？好啦，咁我哋咧要睇下有乜特別啦。有乜特別啦？我哋知道呢一格填大於，好，所有 iPad 我擺入櫃桶。你唔同我玩住我哋3秒擺櫃桶，3、2、加埋1，你咪跟住我加份碼，睇邊個未得？俾多2秒。好，加分，我全部加成條線，OK，你哋加翻分，好唔 OK？頭先答嗰啲就係我。好，同學，咁我哋睇睇呢度有3個數，可以3個數。我哋頭先話呢啲全部都係乜嘢份數啊？你跟住嗰次。同分冇份數，呢個同分冇份數都係乜嘢？都係9，圈底。呢一個同分冇得乜嘢？5。好啦，大家分母一樣啦，我哋按下分子啦，今次。分子呢兩個數，分子7同4唔一樣，但係你話佢大於喎，你望一望分子，邊個數大啲？係呢個數大啲。分子大啲，一齊數。好啦，7大過4嘛，我哋睇分子，分子能大啲喎，分子大啲，個數都大啲喎。好，呢個啦，1同3，1係細啲大啲？少，係大。佢都啱喎，嗱睇分子1細過3喎，我哋睇下會觀察到啲咩？5分之2同分之3，2係細過3，呢個就係少，就大。好啦，咁你可以發現到啲咩咧？分母又相同啊，分子2同3，細嘅時候，而家都係睇少於喎，係咪？頭先我哋做嘅時候，我哋望翻呢個圖，9/7 9/4，諗下同我先。呢個有幾多個1/9啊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分，即係幾多份啊嘛？佔咗成個圖幾份啊？佔咗7份。呢度佔咗幾多份？4份，係啦。你諗下，你講食 pizza 啦，頭先有人話食3份，咁呢個食7份同食4份，邊個多啲啊？即係有一輪佔咗成個圖嘅部分，7份大過4份啦，分子就睇過啦，分子7份大過分子嘅4份，咁所以成個數都大啲喎。咁同學，咁我哋至少要知道呢樣嘢，知道呢樣嘢係乜嘢？正。我哋個學習目標真係要知道一樣嘢，同分母份數比較嘅時候，分子咩？越大，份數嘅數值就越大。咁我考下你啦。分母越大就越細。考下你。分子越大就越大。分母越大就越細。考下係咪真係實驗？我知可能大家分母越細就越大。未嗰啲未真係試過。好
好啦，3%同4%係填邊個咧？少於、等於、大於邊個咧？少於少於嘅舉手，等於嘅舉手，大於嘅企身。咁大家呢個學過？咁點解啊？係咪做㗎？係咪做？哦，因為個分子係咩？分子係3，細過咩啊？咁但係你要睇一睇喎，咪即係同分母喎，你要圈低佢同分母咪都係好。係啦。我哋一齊咧睇一睇書啦，一齊打開書第18頁。咁大家如果真係學到嘅話咧，就可以一齊學埋3個數嘅比較咯我哋做一個數啊，18頁，你打開未？望下，有啲未？18頁。係。18頁。好啦，而家就話子賢爸爸分蛋糕分成8個等份，即係分俾3個小朋友。榮欣有幾多個蛋糕啊？1個。1%。子賢有幾多個？2%。3月有4%。佢就話啦，3月分得最多，榮欣分得最少。你同唔同意呢句説話？同意。你見到你食都知啦。如果頭先話有人話想食3份食多啲，食就食多啲，可能你見到佢。冇錯，好啦，咁呢度啦，幫我圈低，我哋以後都要做幾個動作，圈低分母，圈低一樣嘅嘢，一齊圈低。圈低未？圈低8未？呢度。全部畫低條圈。係。咁我哋圈咗佢先。咁剩翻分子有1、2同4。1係最大最細喺度。最細。2咧？中間。4咧？我頭先話個數同分母嘅時候，個分子越細，個數都越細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你要咁樣諗下啦，咁啲圖像1份、2份、4份，你食4份都開心啲係咪？所以咧，你攞越多份就越開心。所以咧就1細1%細過2%細過4%，或者一齊讀一次呢個話比較，一齊讀呢個黃色度1、2、3比較。數字分子越大，係好。咁我哋咧一齊睇睇下呢個。咁呢個係幾分之幾？你同學試下都有同學，每一個試下，唔緊要。我最近打佢一開始4分之咯。好，指定啊。好。顏色有幾多個咧？佢啱唔啱啊？啱啊！睇到喎係咪喎？分咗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份，有顏色係1、2、3、4份。好啦，咁呢度又係乜嘢咧？好多字添俾你，我未揀到你啊！下一頁啦，好唔好？好。咁呢架寫咩咧？諗下喎。好，抽落啊！好啊，我哋應用科技，係咪呢個？呢個。呢個。頭先話呢個係我。好。好11。我出嚟睇下你啱唔啱喎？可能佢哋寫係錯，你幫佢改成。佢啱唔啱？啱嘅，真係啱。你冇圈低呢個啊？咁呢個係乜嘢分數啊？同分子越大嘅話，嗰個數就所以呢個數就4大過3，所以成個4%就大過3%。好，咁我哋咧就睇埋隔離。咁我哋知道分數嘅概念嘅喎，唔係淨係一嚿嘢去分嘅喎，仲係一批文件都分嘅喎，19頁。好啦，今次頭先
先就派魚蛋糕啦，今次又派曲奇餅。子賢嘅爸爸將12塊曲奇餅分咗俾3個小朋友，咁咧詠欣就攞6分之1，即係將呢個分6份，1份、2份、1份、2份、3份、4份、5份、6份，好分6份啦。而家詠欣係6分之1，一成到6分之1。6分之1即係6份裏邊攞幾多份啊？1份我哋圈低佢兩塊，係咪？2塊。子賢有幾多塊啊？4塊。因為佢6份攞幾多份啊？6分之2，即係攞2份，係。最尾心願6分之3，係攞3份。好啦，咁所以詠欣攞2塊，子賢4塊，心願6塊，咁我哋咧上一課學咗啦。咁我哋變翻份數出嚟睇咯喎，呢3個數，頭先呢度大家答翻先，分得曲奇最多係邊個？3月抽。呢個簡單唔抽啦，豉油啊。點解好似都係3月最多嘅？係咯，佢快大啊嘛。好，曲奇退選咗邊個啦？好，欣彤。好。好榮欣，好啦，啱啊。咁呢度寫嘅時候，究竟寫邊一個喺最前，即係最少？邊個寫最大咧？小至大題，好抽係嘛？哦，唔緊要啦。好，呢個寫晒啦，22。又話好簡單，係好簡單，好簡單嘅。好，咁揾人幫你啦。好。好，唔緊要，有人未學識，我哋都相信佢學得識。呢個分母你冇圈低啊？雙重分母。我就係唔知嗰個箭嘴符號係咩咋。我啲寫上啲小字答嘅喎。同學，你學咗呢個係解小於嘅喎。好啦，6分之1呢個係子軒寫嘅，好望住。6分之1小於6分之2，小於6分之3，啱唔啱嘅？啱啊嘛，因為個分子呢個係1，呢個係2，呢個係3，1細過2細過3。當你分子細嘅時候，成個數都會細啲，呢個你要記得，得唔得？咁你咧真係要記住喎，幫你記得嘅。好，咁到呢度啦。你做下先啦，你做咗未？好，我抽2位同學幫我出嚟寫埋佢啦。20同埋16，20同16。睇你啱啱先。今次係大至小喎，一陣呢個係大於喎。要分大小都容易啫，你整個開口已經係食嘢嘛，大口食噶嘛，所以咪大咯。大係咪大？好啦，佢哋啱唔啱啊？啱，都係啦。睇下同分母份數，圈低分母一樣。你冇圈低，希望你有圈低幫自己。但如果識嘅話，希望你圈都要答啱。好，分子啦，4大過3大過2。呢邊分母11一樣。9大過7大過3。咁即係成個數就係11分之9大過11分之7大過11分之3。有難唔難啊？今日學嘅嘢唔難，難啊！咁可能比較要學你温多啲。咁難嘅話，我哋再出一條難啲嘅添。
好，咁我咧就開個空白，我考下你啊。係攞嘅。呢度大家都互相討論下。即係問題問考嚟先。我出緊條題目書冇㗎，你期唔期待？7/4大過7/幾大過1/7。好啦，咁問號可以寫咩數字咧？問號可以寫咩數字咧？好，同人講下先，呢個就呢個。咁啊，等等，一抽啊！好，咁樣講。有咩可以寫？